Hello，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好特別，就有一個直播嘅加長版，係啦。點解咧？因為咧，自從上兩次係啦，咁我哋邀請咗盧醫師啦過嚟去講解一啲養生嘅3步啦，係啦。咁啊，都好多觀眾問。咁我琴日同阿 Brian 咧就都介紹咗嗰個太歲液同埋呢個牙粉亦都邀請咗阿 Brian 咧作為嘉賓咧一齊去即係分享一下佢嘅使用感受嘅，係啦。咁啊，因為Ivan 啦，你都經常用呢個牙粉。牙粉嚟講咧，你用嘅時間係長過阿 Brian 嘅，係啦。咁啊，亦都你有試呢個想飛的鞋啦，想飛的腳，係啦。咁所以咧，今日就專登有呢個加長版啦嚟到。分享啦，同埋解答各位觀眾一啲嘅疑問嘅，係啦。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先從呢個牙粉開始，好唔好啊？大家好啦，咁咧就係因為好多觀眾反映啦，頭先都講到，咁啊，琴日講咗玉靈芝同埋牙粉嘅，咁關於牙粉咧，仲有啲問題觀眾都想知嘅，所以我哋今日咧急不及待，就唔等下個禮拜啦，第2日咧就出多一個直播咧解答各位觀眾嘅問題喎。係。OK， 咁啊，Ivan，你不如分享一下你又係點樣開始，即係點解你會開始接觸或者去嘗試用呢個牙粉咧？嗱，咁好得意嘅，點解會接觸呢個牙粉咧？因為咧，我要去了解玉靈芝嘅本身。咁了解玉靈芝咧，於是咧就揾咗盧醫師出嚟啦。咁喺同盧醫師傾偈嘅期間咧，佢就同我講，原來仲有賣其他嘅產品嘅喎，當中咧就包括咗呢隻牙粉啦。咁至於點解會對牙咧咁關注咧，其實都係同自己好有關係嘅。咁我牙咧其實好細個已經好差㗎啦。咁差到點咧？就係每一次咧做健康檢查或者睇牙醫咧，佢都話你差唔多牙周病㗎啦，即係要差唔多剝牙啦，冇得救㗎啦。細個就已經牙周病。係啦，點解細個會咁樣咧？因為好多壞習慣啦，而家睇翻，包括咧我就唔刷牙嘅，即係講緊幾日都唔刷牙啦。哦，點解可以幾日唔刷牙嘅？因為懶啊。哦，係啊，咁我以前啲老師成日同我講話唔刷牙就會蛀牙啦。咁你嗰陣時父母有冇監督你咧？我爸爸本身都牙周病嘅。哦，遺傳。咁啊，啲細個唔覺得係咩大問題啦。咁佢同我講咩蛀牙咁啊，即係牙黑咗咪黑咗，有乜問題嘅？哦。嗱，咁直至咧呢個問題咧過咗10幾年之後咧，就慢慢演變啦，就好似牙痛啦，亦都會生啲瘡啦，咁就知道咩叫痛啦。哦，係啊，嗱，唔好睇隻牙好細隻，好似隻指甲咁大啦，但係一痛起上嚟其實好痛噶嘛。係啊。咁我就開始知道話要解決呢個問題啦。哦。開始後悔咧，細個冇刷牙。係。咁啊，我有試過好多唔同嘅方法嘅。咁呢隻牙粉係我接觸盧醫師先知啦。咁咧過往10幾年我做過啲咩嘅方法咧，包括油白法，有冇聽過咧？冇喎。油白法咧係個古印度嘅保健方法嚟嘅，就係講一起身之後咧，用椰子油啷口20分鐘。哦，椰子油。係啦，咁呢個方法咧係我睇鹽號嗰陣睇到嘅。邊個係鹽號咧？10幾年前咧睇《蘋果日報》咧，好細個咧，有嗰啲專欄啊，其中一個講養生嘅，咁就叫做鹽號。咁因為鹽號咧接觸咗好多嘅養生嘅資訊啦。我咧尤其是咧就係將係脾胃同埋牙嘅資訊係摘錄落嚟，並且自己試嘅。油白法咧頭先講椰子油啷口嘛，咁呢個問題佢有個問題嘅，就係咧其實好易嘔啊，因為用啲油咧個口度覺得哇一劈嘢啊，即係嗰個感覺好奇怪。咁所以我要初期要去克服啦，包括係用個鼻呼吸啦，或者揾啲嘢分散自己注意力。咁咧，但係啲咁叫做我覺得係比較難頂嘅方法，係啦，我都堅持咗幾個月，就係因為咧個牙咧個問題係好想解決，咁於是咧就做咗油白法，咁咧係好明顯嘅，明顯在咩咧？啲牙係白咗啦，啲牙菌斑係少咗啦，同埋呢個腸胃會好咗。點解咧？因為牙咧唔好以為隻牙喎，其實咧佢係連住唔同嘅經絡同埋細胞嘅，咁所以咧如果通到牙嘅經絡咧，其實咧成個身體都會好咗。哦，OK。嗱，咁呢個咧就係好早期嘅其中一個舉措啫喎。我做過好多唔同嘅方法嘅。哇！咁你為啲牙齒都真係想盡辦法喎。冇錯啊，所以點解我咁同各位觀眾或者朋友推介隻牙粉咧？就係我之前嘅方法唔係咁多人接受到啦，即係油白法，我個人都係需要一段時間先做到嘅。或者其他嘅方法係乜嘢咧？係例如係用牙醫嘅方法啦。咁牙醫第一件事係貴啦。第二件事咧就痛啦，
咁咧雖然佢落咗麻醉劑啫喎，但係咧都會有啲痛嘅感覺。即係麻醉過後都係啦，亦都會有啲聲噶嘛，即係嘰嘰腳嘅機械聲啊。係都有啲驚嘅。係啦，咁呢個方法咧我都有試過嘅。尤其是而家深圳即係好多人開關之後去咗睇牙醫啦，咁我都係其中一個嚟。咁但係咧就算洗牙都好啊，或者做其他方法咧，佢都需要持續做啦，例如半年啦，甚至3個月就洗一次牙。咁問題咩咧？就係過幾個月又要聽一次嘰嘰腳腳啦，又要再痛啦，每定期就做一次啦。同埋佢唔係一個徹底嘅方法，咁所以我一直都去揾啊，究竟係點樣有啲方法可以醫好牙咧？咁呢個牙粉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因為第一件事咧，佢係嗰個味道好清新，佢係用清鹽啦。同埋一啲嘅天然嘅草本，咁就唔似椰子油啦，冇嗰個油嘅質感，亦都唔似咧牙膏。其實以前咧我用牙膏咧都係唔舒服嘅，因為咧佢有一種我會形容叫做化學或者一種模仿生果嘅感覺。咁牙粉咧就係解決咗呢個問題。咁而家即係你so far其實用咗幾耐咧？呢個產品就用咗大概1個月到嘅，咁我就每日都有用啦。佢用嘅方法咧就好簡單嘅啫，就係濕水當牙膏咁用。個關鍵咧就係嗰啲牙粉咧要停留喺個牙齒度10分鐘，咁就唔好飲水或者係有其他嘅嘢接觸到啲牙。咁係好舒服嘅。咁過程咧可以繼續換衫啊，或者去睇書啊，做其他嘢都可以。嗱，如果其實以前咧油白髮佢都係要做15分鐘嘅，就難好多啦。因為有堆油喺個口度啊，佢好易會跌出嚟。明白。但可能咧有啲人都會 concern 咧，哇！要喺即係含住佢5到10分鐘，會唔會唔小心吞咗咧？其實咧就唔會吞嘅，因為咧佢係沾濕咗啲水咧，啲粉咧就黐咗喺牙度咯。咁而且咧就算吞都冇問題，因為佢係草本，佢唔係藥嚟嘅，唔會有咩副作用啊。就算食咗落肚，其實都 OK。OK。嗱，其實再講落去咧，好得意嘅，即係我哋樂活有方啦。其實個宗旨咧就不斷推介啲健康嘅產品，或者概念，令到大家咧可以活得更加快樂幸福，即係 life smart life 啊嘛。嗱，咁牙咧，你唔好睇咁細隻咧，其實咧佢係對佢哋身體非常之有用，或者一個好關鍵嘅部位。喺中醫有個講法叫做係牙為骨之餘嘅，即係話咧牙係骨嘅延伸嚟嘅，而牙嘅唔好咧，其實都反映咗係腎氣唔好。咁所以咧，整牙嘅方法或者係醫牙嘅方法咧，喺中醫嚟講就係補腎，食多啲可能黑色嘅食物啦，又或者係用穴位啊提升翻個腎氣。嗱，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係傳統中醫俾我哋嘅智慧啦。而喺飲食方面咧，其實都有啲需要着重嘅。我哋咧有素時刻呢個產品啦，可以咧幫到我哋嗰個嘅脾胃同埋補到腎氣，亦都有咧，相信好多觀眾都知道啦，有 Trinity 啦、Healy 啦、Time Waver 用頻率嘅方式咧，幫到我哋咧個牙齒嘅健康。其中 Trinity 咧更加直接咧係有牙醫嘅程式可以幫到手嘅。嗱，咁所以咧就好得意啊，即係好感恩就係喺呢個樂活有方喺呢個過程入邊，我哋一直都係去推進啊，到底個健康仲可以做到點樣咧？有啲咩嘅方法可以無痛嘅，可以好舒服咁樣令到我哋更加健康。其中呢個牙粉咧就係一個係我形容係里程碑啊！因為點解咁講咧？可能大家都知道啦，我本身咧就係一個 Time Waver 嘅諮詢師嚟嘅。咁其中咧我就試過為自己檢測點樣幸福啊！一個嘅條目好得意喎，佢就叫我有健康嘅牙齒。嗱，當時咧隻牙粉咧都未出現嘅，咁冇幾耐之後咧就接觸到啦。嗱，剛才咧結果啦，呢10幾年咧我用咗唔同嘅方法去搞自己棚牙，包括睇牙醫、油白髮或者中醫嘅古方。喺清朝呢一個中醫叫陳修元咧，其實咧佢已經係用鹽去醫啲牙齒嘅問題㗎。嗱，呢一個嘅太歲粉咧，其實佢同個味道有啲似嘅。佢有青鹽啊嘛，冇錯，青鹽。但係青鹽呢樣嘢係中醫西醫咧自然療法都係認可咧，係對牙好嘅。睇西醫佢都話用鹽水咧係啷口咧可以消毒殺菌，而且係家家都有嘛，唔係好難揾嘅嘢。而呢隻牙粉勁嘅地方咧就佢落咗係太歲玉靈芝。嗱，尋日都講到啦，其實秦始皇搞咁大件事，派3000個童男童女咧，原來就係為咗嗰玉靈芝喎。而呢樣嘢咧，竟然喺我哋面前咧就可以得到啦。所以咧，佢其實係古人啊已經當一個寶物嚟嘅，無論係秦始皇啦、明朝嘅李時珍啦，或者《山海經》都有講到佢嘅好處係點樣。咁或者你又開箱同我哋開箱一下，雖然琴晚阿 Brian 都同我哋開箱咗，係啦，你又同我哋開箱一下，你又介紹一下你點樣使用咯，好唔好？嗱，咁呢個咧就係個包裝啦，包裝之後咧就會有一罐嘅牙粉嘅，咁咧牙粉咧好簡單嘅啫，咁我哋開咗佢啦。嗱，開咗佢咧，
佢就有個匙羹仔嘅，咁匙羹仔就去剝一根出嚟啦，然後就擺個手掌心度，然後沾水咧係用2至3分鐘係捽勻全部牙。嗱，頭先都有講到啦，係刷牙係要時間嘅，唔係劈落去10幾廿秒就完嘅。係啦，但其實刷牙咧仲有更加多嘅技巧嘅，有冇聽過咧？例如話咧係由牙肉刷翻上去嘅，同埋打斜刷嘅。哦，我聽過咧，就係要上下咁樣咯，將啲積咧喺嗰啲罅隙嗰度咧刷佢出嚟咯。打斜刷又係點咧？打斜刷即係個牙刷側側地，同埋咧係要刷牙肉同埋嗰條脷嘅。嗱，點解會知道咧？就係因為我過往咧係即係深受困擾啊，呢個牙齒問題。於是咧我不斷去揾方法，一啲刷牙可能個個都刷緊牙啦，每日都刷，但係咧識得刷牙正確嘅方式嘅人咧係唔多嘅。係，因為其實你冇教過。係啦，例行公事咁樣，咪刷完咁咪出去咯。係啦，即係細細個都係父母同你講咧，你要刷牙啦，你就咁樣。即係以前我係咁樣咯，打橫刷咯。係啊，直至我去睇牙醫，去洗牙個牙醫同我講係要上下刷，我先至知咯。係，咁因為咧可能都係細個叛逆啦，即係爹哋媽咪叫我刷，咁我咪唔刷啦，造成咗。咁細個就係啦，總之佢講咧就相反方向啦。咁大個咧就開始發現咁唔掂喎。咁唔掂係咩咧？除咗係suffer嘅都係自己。係啦，除咗牙痛咧，即係好直接就係牙部嘅痛啦，佢仲會影響其他部位。例如咩咧？因為牙咧佢一個功用就係咀嚼食物啊嘛。係啊，你食唔到自己想食嘅嘢，已經好唔開心啦。嗱，唔止食唔到不特止喎，係連腸胃都消化唔到，因為咧咬唔碎啊嗰啲食物啊。都係啊。係啊，會影響到腸胃，同埋咧亦都會有研究咧話會更加容易腦退化，因為咧牙咧係連唔同嘅經絡嘅，牙咧唔係一個獨立嘅部位。如果唔中醫嘅睇咧，佢係同腎有關啦，同骨有關，所以咧唔好以為一隻牙細細隻就由得佢喎，係分分鐘咧係成個身體咧都會搞冧嘅。嗱，咁頭先咧記得講緊牙粉點樣刷啊嘛，咁講埋先。嗱，咁呢個有個匙羹仔啦，就買咗成日包埋㗎啦，一根擺落個手掌心嗰度，然後咧俾少少水，好似開壺仔咁樣，然後就刷2-3分鐘啦，然後就停留10至15分鐘，咁咧就可以係你可以飲水沖咗佢又得啦，又或者去繼續去進食做其他嘢嘅。所以咧就話非常之簡單方便，同埋咧嗰個味道，即係好多位嘅客人啦都講咧，其實就唔算臭唔算難聞。咁冇咩需要話要特登去接受啊，因為佢聞嗰個味道其實仲幾清香添，係啦，又唔會苦嘅。你冇聞過咧？我有用過，係啊。其實咧佢直情咧佢用嘅時候，可能你試下佢啲味咧，佢唔會有苦味嘅，佢最多都係甘甘地嘅啫。係啊，甘甘地啦，因為入邊有清鹽，所以呢個味道咧係非常之容易接受，亦都咧冇化學嘅成分。咁最緊要就係對牙非常之係有益。嗱，頭先好似未講喎，咁我用咗1個月，到底有啲咩效果咧？係咯。咁咧就係嗰啲嘅牙斑係少咗，同埋咧係即係愛上咗刷牙，因為佢個味道好香，我就中意啲草本嘅味道。嗱，咁呢個咧好得意嘅，經常刷啦，咁尤其是食完嘢咧，其實都要刷牙，即係唔係講一早一晚。咁嗰啲牙就會冇咁黃啦，跟住咧冇咁多斑啦，咁然後咧係甚至可以牙肉增生嘅。咁呢個咧好多朋友都可能聽過㗎啦。咁牙肉咧其實咧係有啲嘅氣功師傅可以令到佢係生翻上嚟，因為佢同個氣好有關。如果中醫嚟睇，嗱咁啲牙粉咧唔係話用1-2樽就可以即刻生翻，咁但係咧有個基礎咧係令到佢咧係更加易係發生呢樣嘢。因為咧係我記得之前有一集都講過，點解牙咧有冇試過見到越嚟越大照鏡啊？見到隻牙大，其實恆齒咧係唔會長大嘅，即係如果你係好明顯見到佢長大係因為牙肉萎縮。唔係因為隻牙大咗，咁所以咧，如果佢發現比例係啦，發現由中碼變咗大碼咧，其實咧就要去留意下啲牙肉係咪少咗。咁咧因為牙肉越嚟越少咧，嗰個對個牙嘅承托咧就會低咗。咁長久以嚟咧，最終咧隻牙就會甩咗。咁咧恆齒甩咗咧係好難生翻嘅。咁咧又要去可能駁假牙啊，或者係比較難去進食，仲有好多其他嘅健康問題。係。OK， 咁都想再提下啦，我哋個直播優惠係啦。直播優惠咧係非常之係好嘅，今日咧係有8折嘅優惠。咁咧我哋原價係290蚊嘅，8折之後幾多錢啊？232。冇錯啦。咁咧係非常之值得啦，去投資係232，其實可以用好耐咯，我想講。用好耐。係啊。而家都用到少少啊，作一大樽。係啊。但係如果大家想落貨咧，就可以喺我哋 Facebook 就留言，咁咧就會有同事咧去揾你㗎啦。
OK， 咁啊講完呢個牙粉啦，事不宜遲，又講下呢個想飛的腳啦，係啦。咁啊呢個其實咧上一次盧醫師都有同我哋介紹啦，即係佢嘅 function 咧就係同佢個名咁樣啦，係咪啊？即係着完之後啦，好舒服嘅，可以減到個疲勞啦。咁甚至乎有一啲嘅治療嘅成分咧，就係可能扁平足啊一啲嘅。即腳一啲嘅問題啊，佢都可以改善得到嘅，係啦。咁啊，Ivan 咧就你試咗呢個鞋墊幾耐啊？我就試咗2個星期，咁啊2個星期前咧就盧醫師做直播啦，咁嗰日咧就俾鞋墊我嘅，自此咧就每一日我都着住啦，咁啱啱咧就14日啦。係，咁啊，不如先講下。你一開始隻腳，即係未試之前隻腳係咩情況咧？隻腳咧又唔係咁好喎。嗱，頭先講到牙咧，就因為細個嘅習慣造成好多問題啦。其實腳咧都係嘅。會唔會係因為叛逆咧？都係叛逆。你叫我瞓覺，我就要去行街。仲有好多㗎。嗱，咁腳嘅叛逆喺邊度咧？就我細個成日翹腳嘅。咁咪翹到好誇張，因為咧返學好悶啊，即係8點坐到3點啊嘛，咁又唔俾話行。以前咧係試過坐啊，即係突然間企起身啊，跟住個老師就話你做乜企起身，你要坐翻低嘅。咁咧就於是咧就翹腳，令自己咧係定落嚟。咁呢度咧背後咧仲有好多係心理啊一連串嘅故事喺 Time River 嗰度咧，係我大個先知道咧點樣去解決嘅。咁喺腳嗰度咧就好直接講啦，咁翹腳咧就會個盤骨歪咗啦，個脊骨都歪咗啦，咁呢個第一層。咁第二層咧就係講緊咧，我好中意行路嘅。咁個行路嘅程度係點咧？例如去澳門咧，我用4個鐘頭行晒成個澳門半島嘅。哦，即係話你 overuse 你隻腳喎。係啦，即係話咧行得係太多，咁呢個咧對個腳咧係傷嘅。咁我過往咧我又係有試過用咩方法解決咧？就係大家成日聽到嘅物理治療啦，或者係一啲嘅針灸啊、拔罐啊，無論痛定唔痛咧，我都有試過嘅。嗱，咁呢啲嘅方法咧，佢係我形容係局部有效，即係幾日之後咧，如果你姿勢冇改變咧，啲嘢又會復原。咁於是咧就要假排咧，又要去做。嗱，去做咧一來就係嗰個價格嘅問題啦，又要使一嚿錢。你第二個問題咧比較大嘅問題就係痛啊嘛，即係每隔1個月又要去痛喎。咁呢個咧我就係一路都係提倡咧，其實係唔痛都可以養生嘅，即係痛佢可以一個出路，唔痛咧都可以一個出路。嗱，於是呢個鞋墊咧又出現咗啦。咁我記得幾個月前咧去日本啦，咁咧就腳痛。咁咧係喺個地鐵站趌下咁樣行啦，咁後邊啲人咧就行得好快，即係普通嘅日本人啦。咁啊，大家好禮讓咁，俾一條嘅路我自己趌下啦。咁我嗰一次係點樣解決咧？亦都係用到我哋樂活有方嘅產品，就係用 MA 加嘅。咁我食咗2條 MA 加咧，嗰日自己行翻路啦。咁啊，即係去旅行。MA 加有咩功能咧？嗱，MA 加可以修復我哋一啲嘅破損嘅細胞，令到佢咧係可以咧恢復翻健康嘅狀態。即係去旅行咧，如果腳痛係好冇癮㗎嘛。咁呢個 MA 加咧就好明顯實測咧係有效，係腳痛嘅。嗱，之後咧我就遇到呢個嘅鞋墊咧，我又着咗佢去旅行啦，又行咗好多路啦，由朝咧行到黑咧，我就完全係冇腳痛嘅。你啱啱去完桂林啊嘛？係啊，冇錯。嗱，咁我真係每一次其實你行咗幾多路咧？我係由朝行到晚嘅。其實呢啲係就算唔係旅行咧，喺香港咧我都係咁樣。咁啊，由朝行到晚，其實大概幾多 km 咁樣？過1萬步㗎。點解會知咧？因為微信有個程式嘅，我成日都頭3步。一定唔止1萬步，以你咁樣行法子，一定唔止1萬步。咁呢個咧，所以咧對個腳嘅承擔壓力係非常之大。咁嗰幾日去旅行你覺得點？嗱，嗰幾日去旅行咧，我就着住拖鞋嘅，嗰個拖鞋咧就擺個鞋墊上去，咁咧就係行得非常好啊，即係完全冇腳痛。但係你可能以為咁好正常啦，其實對我嚟講就唔正常嘅。因為你行得多會腳痛㗎嘛，即係你去日本之前你去日本㗎嘛，你幾個月前㗎咋？係啦。咁啊腳痛一方面因為行得多路啦，另一方面咧亦都係因為係姿勢唔正確。因為咧腳咧，你有冇聽過中醫有12經絡呢個講法咧？有6條嘅經絡咧都係同個腳係有關嘅。咁所以你嗰個腳咧係整唔好咧，就已經一半嘅身體啊已經係搞漏咗啦。係啊，咁於是我又係想搞好身體啦，呢個今年嘅一個願望嚟嘅。咁呢個鞋墊咧，頭先講咧，除咗係冇腳痛之外咧，仲有一個好處嘅，就我記得第一日試呢個鞋墊嘅時候咧，就係全身係發熱嘅。
咁呢個發熱咧唔係講緊發燒，而係講緊咧嗰個身體有翻溫度。嗱呢樣嘢咧就非常之重要啦。嗱點解講呢？因為腳咧係有好多穴位啦。咁大家可能聽過咧。係腳底按摩啦，淨係撳個腳板咧就可以刺激翻全個身體嘅穴位。呢個鞋墊咧亦都係一樣嘅。嗰個原理咧就係當係透過呢啲穴位刺激翻唔同嘅器官嘅時候咧，個人咧就會變得健康啦。咁因為你知啦，呢個鞋墊叫做係想飛的腳腳啊嘛。咁我就係嗰日未至於想飛嘅，但我記得感覺咧就係好想行路，係啦，好想行路。咁盧醫師嘅直播咪講過嘅，即係極端嘅例子就係輪椅啊，用呢個鞋墊都係企得翻起身，又或者話咧一啲嘅椎間盤突出啊等等嘅問題咧都可以改善。嗱，大家唔好以為咧覺得好誇張或者唔關自己事喎，其實咧好多時咧身體一個好細嘅部分咧就可以反映到全個身體嘅狀況。呢個都係量子世界講緊嘅嘢，一隻耳仔啦，一隻腳板啦，係睇到非常之多嘅嘢嘅。呢個如果大家有睇過我哋關於 Time River 嘅影片咧，都有講過啦。喺 Time River 入邊咧係寫咗個程式，左腳一個係右腳一個，已經睇到我哋全個身體嘅狀況。所以咧千祈唔好忽略自己隻腳啊，因為咧每日都係用緊啊嘛。其實一起身喺個床入邊一落地啊，隻腳已經行，佢陪伴咗我哋係好長嘅歲月，所以千祈唔好咁快就用爛佢。所以其實都要好好咁樣保養我哋隻腳咯，冇錯，同埋因為我哋鞋咧嗱，基本上就係除非你瞓喺度啦，otherwise其實你都需要用到鞋嘅喎。係啊，所以咧個使用率係好長長期都用。咁我呢個嘅鞋墊咧，我就頭先都講到啦，鞋都有唔同嘅用法或者用唔同嘅鞋啊嘛。咁我屋企我就會用涼鞋啦，我出街我都唔係要見人咧都會着涼鞋嘅。咁我見人咧我就會塞落去波鞋或者皮鞋喺度，一樣都得嘅。咁啊觀眾就問會唔會話好多汗出啊，好濕啊？係喎，收到呢個資訊係。其實咧就係唔係因為鞋墊嘅，本身着波鞋咧就係濕嘅，佢就唔會有一個吸乾嘅功能，但係亦都唔會更加濕。明係啦，咁着涼鞋嗰陣咧就係冇問題嘅，咁我就着啦，咁就唔會棘親啦，亦都唔會咧話拮住嘅。即係話咧，其實你頭先提及嗰個成個人好暖咧，係佢打通咗你一啲穴位，咁啊令到你改善咗你嗰個血液循環，所以個人咧就暖啲。但係嗰種暖咧唔係話我直情要去到出汗啊咁樣嘅。呢種暖咧係講緊咧成個身體都覺得好有溫度。咁如果相反方向講啦，你有冇試過手腳冰冷咧？隻腳好凍啊，係咯。咁咧會唔想行噶嘛，同埋好似隻腳嘅感覺冇咗。咁如果可以咧係令到個血液循環打通翻咧，其實隻腳就會好啦。因為中醫係點樣睇腳嘅咧？腳嘅問題咧就係因為氣血不通。嗱咁所以咧好得意啦。當你氣血通，個人咧有翻溫度咧，其實隻腳就會行得翻，就會過往嘅問題咧就可以會改善到啦。我諗呢個客戶咧，可能佢對於佢個物料啊，佢覺得唔係好清楚，所以佢喺度諗咧，哇！再加一個呢種物料，佢會唔會令到佢嗰對鞋啊再焗一啲啊？我諗佢應該係問呢個問題。係啦，其實咧就唔會嘅，咁反而咧亦都冇一啲嘅臭味，同埋咧佢係相反方向係醫香港腳嘅，係醫腳臭嘅。咁因為咧腳臭咧唔係係因為啲真菌嘅感染開始㗎啦。咁呢個嘅鞋墊咧，因為通翻個經絡。通翻一啲穴位咧，所以咧令到呢啲細菌咧都可以咧係滋生唔到啊！冇我哋滋生嘅環境變相咧就會令到隻腳咧就好翻。咁呢個上次盧醫師都有分享過啦，香港腳咧係特別容易見效嘅。咁啊，如果係用得耐啲咧，就會見更加多嘅奇蹟，就去到咧係包括咧係坐輪椅嘅伯伯係起翻身啦，或者係一啲長期嘅骨嘅問題咧都係改善到嘅。係。OK，咁你會唔會 show 下你嘅鞋墊啊？嗱，鞋墊咧可能就係用圖嘅方式 show 俾大家，因為咧我而家做直播嘅時候就係着緊，咁費事咧係唔捨得除係咪啊？係啦，唔捨得除啊着到。咁除此之外咧，其實呢個鞋墊咧都講啦，佢係非常之咧特別嘅。咁特別在咩嘢咧？其實鞋墊周街都會有啦，坊間都有唔少嘅。而呢個鞋墊其實特別咧，用到一個科技能量嘅技術，係一個芯片嘅技術嚟嘅。咁呢個咧都呼應翻我哋樂活有方咧，係一方面咧強調佢用能量咧係改善我哋健康，所以我哋咧係呢幾年入邊都推廣緊 Healy 啦、Time River 等等嘅能量產品。而我哋咧亦都係講緊咧係用係飲食啦，同埋其他嘅產品咧係都係同雙管齊下，係一次過係令我哋嘅能量增加咧，咁樣對我哋嘅整體健康咧就會有好大嘅改善。係。
咁佢咧有特殊能量嘅設計啦，咁啊佢啲功效咧我都想俾大家了解多少少嘅，係啦，咁佢可以舒緩腳嘅疲勞啦，減輕行路嘅嗰啲壓力啦，係啦，咁啊頭先改善血液循環啊，改善呢個手腳冰冷啊，手腳冰冷啊咁樣，唔係腳嘅冰冷啊，即係大家都了解清楚啦。係啦，咁啊，另外咧都有啲改善，例如扁平足啊、腳底筋膜炎嘅問題啦，係啦，頭先講到啊除臭啊、香港腳啊，同埋咧其實亦都可以提升呢個平衡力，令到行路咧更加穩嘅。嗯，係啦，係啦。咁呢個其實好重要嘅，因為好多老人家咧就係點解會係過身咧？其實因為就係跌咗一跤。咁咧呢個問題咧係非常之大，去到大家可能諗起之前嘅何鴻燊啦、賭王啦或者曹達華啦，其實佢哋晚年都係有跌過嘅。跌過之後咧，就對個身體咧有非常之大嘅影響。所以咧，我記得我哋之前嘅直播都有講過，其實咧對於係老人家嚟講咧，最重要就係唔好令佢有嗰一跌啊。咁呢個係鞋墊咧就係其中一個嘅方法，因為咧就及早預防。如果係跌咗之後再去醫治咧，嗰個嘅就會非常之手尾長。如果之前就可以防範到咧，就可以係避免好多問題啦。咁啊，除咗頭先講嘅老人家啦，其實一啲咧長期要企嘅，譬如我啲即係店務員啊、sales 啊，或者係一啲醫護人員啊、護士成日要跑嚟跑去啊。甚至乎老師啊，要企喺度講課啊，其實呢啲都啱嘅。或者咧長期都中意hiking 啊、行下山啊，其實呢啲都 OK 嘅。係啊，而且咧係已經係有老闆買緊㗎啦，包括咧係賭場啦，或者一啲嘅服務性嘅行業咧嘅員工咧都係用緊嘅，因為咧呢個係我記得盧醫師分享過話有一間公司就攞嚟送俾啲員工，咁啊令到即係佢隻腳舒服啲咧，令到佢做嘢咧就更加精神啲啦。係啦，所以咧其實對公司都好啊，因為員工咧做嘢又更加方便咗。而呢樣嘢咧其實咧都係香港咧成日會聽到職業安全啊嘛，好多時候咧係企得太耐會造成工傷嘅。咁點樣去避免咧？所以就係要揾一啲嘅方法，而呢個鞋墊咧就係一個唔錯嘅切入點啊，令到咧我哋個經絡咧嗰個氣血咧係通翻。咁講翻你前幾日去桂林啦，即係你 feel 到佢暖啲啦，咁啊同埋冇咁痛啦，仲有冇其他感覺你又可以分享下？好多係感覺嘅。咁我初試鞋墊嘅時候咧就諗，會唔會多咗一嚿嘢喺個鞋度，會唔會行到爛咗啦？揞住啦。咁咧其實咧就冇嘅。嗱佢咧就係佢都好貼嘅腳型。即係好貼嘅。嗱咁咩叫揞住咧？要大家有冇行過石春路咧？嗱嗰啲叫揞。咁我就試過喺公園啦，喺上面又跳又彈又跑啦。嗱嗰啲就叫痛啦。咁但係呢個鞋墊咧就係舒服嘅，佢就唔會話覺得係想跌嘅感覺啦，反而咧係行得係實在咗。咁咧係擺喺個鞋入邊咧，就可以咧令到自己行得好舒服。係啦，咁個鞋墊咧，如果係着跌咗出嚟嘅話咧，就可以咧係綁住佢啦。係啦，因為着涼鞋咧，佢係會伸出嚟嘅，試過啦。咁波鞋當然唔會啦。咁呢啲咧就可以用方法咧去綁翻鞋墊。咁但係咧佢就係冇咩不良嘅作用，我會咁樣形容，即係個成個體驗咧係舒服嘅。明白。OK，咁佢個 texture 係點樣嘅咧？即係佢係好 soft 啊，定係點？佢 texture 咧係 soft 嘅，佢個質感咧，但係咧唔好以為佢咁柔軟咧就好易壞喎。咁上次我哋表演過啦，係點掹都掹唔爛嘅。咁咧，所以話佢係好堅韌，即係唔使驚佢咧着下係即係碎開。即係除非你剪開佢，如果唔係咧，佢係唔會着爛嘅。係啦，即係日常情況咧，佢就唔會爛啦。咁你剪開就另計。咁呢個咧同埋咧係啦，同埋鞋墊咧都係冇乜味嘅，即係無論佢啱啱開啦，同埋着咗一排咧都唔會話係好大陣味啦。咁所以咧就喺個氣味度係好啦，對自己個行路嗰度咧都好咗啦。OK。都有一啲嘅客戶啦，即係佢會feedback 翻啦，就係話佢原本咧係一個護士嚟嘅，咁每日咧都要企好耐啦，可能又要跑啦，係咪先？咁佢用咗呢個鞋墊之後咧，2個星期咧，佢就話收工嘅時候隻腳就冇咁腫咯。係啊，其實我喺度諗緊咧，唔一定話要久企嘅人啊，久坐嘅人都。會唔會有一定嘅效用咧？因為其實佢都加強個血液循環㗎嘛。有陣時我哋久坐 office，我哋都覺得
哇好水腫啊，即係全身啦，咁啊特別明顯嘅就可能係大腿、小腿啦，都係好水腫嘅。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嚟嘅。嗱，其實咧佢係唔關係企定坐事，反而係狗係一個嘅重點。狗咩咧？即係講緊個身體唔喐啊。其實好多嘅身體嘅疾病係因為冇喐而開始嘅。咁坐得耐咧係好易咧會係有椎間盤突出啦，亦都可能咧會係有啲寒背問題啦，因為係坐得耐啊嘛，坐得耐就開始亂坐啦，或者嗰啲凳嘅問題啦都會造成嘅。咁用鞋墊咧坐嘅時候咧，如果用到都用嘅話咧，就可以咧令到我哋咧都矯正翻。咁上次都有分享過啦，其實用鞋墊咧係用完之後個背脊就唔會想咁亂，因為佢個氣血就通，你就好想拉直自己嘅身體。呢樣嘢咧就令到嗰個嘅身體喐翻咧就會健康。有個講法係咁啊，其實有到癌症咧嘅病人咧去到咁極端咁重嘅病咧，如果可以鼓勵到佢做運動咧，其實咧都會令佢加速康復。咁都市人亞健康嘅問題嘅主要咧就係因為唔喐。咁無論你坐又好、企又好，或者其他都好啦。如果你係長期都係呢個姿勢冇去改變咧，嗰個身體都會造成負擔嘅問題。OK，咁又講下優惠咯。係啊，咁呢個咧又我哋因為啱啱推廣啦嘅時候咧，亦都俾觀眾咧有一個8折嘅優惠嘅喎。嗱，咁你鞋墊咧原價幾多錢咧？原價咧就係2395。咁8折之後又幾多錢咧？咁1916。咁咧係非常之係優惠嘅。咁如果係各位觀眾本身有牙或者係腳嘅問題咧，就建議係直接係試用呢兩款產品啦。如果你有身體其他嘅痛症問題咧，亦都鼓勵咧你係試用，因為咧佢未必係直接係關係到你個痛嘅部位。咁但係咧喺人體嚟講，其實係一個嘅宇宙嚟嘅，每一個嘅部位咧都係緊密相連、兩指糾纏嘅。所以咧如果想身體咧恢復健康咧，就記得咧係盡早行動啦，就唔好等咧係有大病或者老咗咧先至做啦。OK， 係啊，冇錯。因為有陣時咧，可能你呢度痛緊，唔一定係你呢度出咗事咯，可能係第二度一啲嘅反射，係啦，話俾你聽你要注意某一啲嘅部位啊咁樣。係啊，因為咧身體係大家都有聽過五臟六腑啊嘛，或者12經絡嘅學説，佢哋咧係連為一體嘅，所以唔好以為一個部位有問題就淨係去醫嗰個單一嘅部位，咁咧反而係一個整體嘅觀念去睇咧，會發現到一啲更加根源嘅狀況可以睇到。係，咁我呢度咧其實都收集咗一啲客戶嘅常見嘅問題嘅，係啦，咁而家都想一次過解答大家嘅。係啦，咁牙粉要含幾耐？頭先講咗啦，係啦，5至10分鐘，長少少嘅話咧，就10至15分鐘係最建議啦，當然係啦。咁鞋墊咧可唔可以洗咧？鞋墊可以洗嘅，但係一定咧只係用水洗嘅啫，就唔用番梘或者洗潔精嘅。咁洗完之後咧就晾翻乾佢，就好快咧就乾。例如話可能夜晚瞓覺，咁洗完聽朝咧又可以着翻。咁咧亦都可以咧瞓覺嗰陣咧係着埋鞋墊嘅喎。係啊，咁可以係一對襪咁樣着住佢啦，或者綁住佢啦。喂，24小時全天候喎。係啊，因為用到盡呢一個鞋墊。梗係啦，好嘢用到盡，同埋咧係其實瞓覺身體都做緊嘢嘅，就呢個腳咧依然都喺度噶嘛，我哋瞓覺唔好隻腳啊嘛，我都未試嘅。係咯，你係之後咧，我又繼續做實驗啦。咁我試咗5個月啦，就喺個清醒嘅時候行路咧，係的確有幫助。咁之後咧，就試下瞓覺嘅時候咧，會有啲咩嘅幫助或影響啦。OK，咁都係關於鞋墊嘅。呢個鞋墊咧要唔要換碼？即係話佢點樣挑選佢鞋墊嘅 size 咧？鞋墊碼咧就係本身着鞋嘅碼咧係扣翻半個碼，因為咧佢就唔使完全貼你個鞋底嘅，就反而留翻少少位就可以噶啦。OK。咁最後一條問題啦，就係關於個牙粉嘅。個牙粉咧，小朋友用唔用得嘅咧？係用得，因為咧佢唔係藥嚟嘅，亦都係草本嘅成分，同埋咧亦都冇一啲好激烈嘅味道，咁所以咧小朋友都可以接受嘅，可以用到。OK， 係咯，咁希望可以解答到大家啦。如果大家有任何其他疑問咧，都歡迎隨時揾我哋嘅。係啦，咁我哋咧下邊咧會有
一個欄目，大家可以直接問問題啦，亦都可以咧係用我哋客服嘅電話，下邊嘅都會提供咧，咁咧就會有同事咧答翻大家噶啦。咁啊，Ivan 會唔會最後都有幾句説話，即係好想同我哋嘅觀眾講嘅咧？有嘅，雖然咧我就未到40歲啦，都係30幾歲，咁但係咧個身體咧已經出現咗好多問題啦。咁咧我就好有幸啦，接觸到信息場啦，亦都有喺飲食或者能量方面可以改善到嘅。咁所以咧想將呢個咧祝福係送俾係各位觀眾，咁希望大家係及早係關注自己嘅健康。唔止係令到身體得益，其實健康咗咧係金錢運或者呢個人生咧都會更加幸福嘅。所以咧我哋就會繼續咧係致力係揾唔同嘅好嘅產品啦、觀念啦或者服務咧，係希望咧可以大家有一個健康嘅身體、健康嘅人生。非常好。咁啊，即係多謝大家嘅收睇啦，係啦。咁啊，我哋恆常咯，下個星期再見啦。好，下集直播再見喎，記得睇我哋啦。拜拜。完成係咪？